Hello，大家好，又歡迎翻嚟我呢個開箱頻道啦，第六頻道啦。So 今日我要介紹嘅呢，就係呢樣嘢啦，就係叫做Fun Cooler 2 Pro。等先啊 ，focus 下先啊，大家睇到冇？係啦。就呢樣嘢係咩嘢嚟嘅咧？就呢樣嘢係其實係一種叫做寬酷啦嘅嘢，將係攞你嘅裝喺你嘅電話嗰度俾你散熱。因為如果你慣開用電話嚟將手提電話嚟打機嘅話啦，你玩遊戲嘅話啦，你就會發覺佢就係好熱嘅，佢嗰個尤其是個電話個後邊嗰部分就係超熱嘅。所以有啲嗰啲 gamer 咧，將嗰啲玩遊戲嗰啲咧，就會用呢一種寬酷啦嘅嘢嚟裝喺佢嘅電話嘅後邊嚟散熱，就變開你嘅嗰個玩 game 就會順啲咯。所以呢個呢，就係一個叫做 Black Shark 嘅牌子咯，就聽講係幾出名下咯。我都係第一次買嚟試下咁樣啦，就未正式用過咯。好啦，就廢話少講啦，就開箱俾大家睇啦。So 呢個就係佢嘅前邊啦，包裝嘅前邊。旁邊就有一個 Black Shark 嘅佢嘅 logo 啦，應該係呢個 logo 啦，佢嘅牌子 Black Shark 啦。呢個下邊冇嘢啦，後邊就係咁樣啦，有啲字個 barcode 咁樣啦，冇咩特別啦。好啦，開箱俾大家睇啦。等我攞把刀嚟先。好啦，開箱俾大家睇啦。入邊有咩先？就入邊仲有一個箱嘅，係啦，擺埋邊先啦。So 佢有俾你一張卡嘅喎，不過呢啲唔係嗰啲硬嘅，喂，可以 install app 嘅喎，可以用 app 嚟 control 喎。download and install the app。好，擺埋邊先，陣間我試下可唔可以 install 嗰個 app 先。So 說明書啦。就好長下啦，陣間我先至睇下點，陣間先讀啦。好，擺埋邊先。So 佢就有一個佢嘅 cable， 就可以 USB-C。哎呀，最喜歡嘅咯，已經係2022咗，冇人再用 micro USB 咗，希望全部都用 USB-C 啦，費事咁多個唔同嘅嗰個帶咁多唔同嘅 cable 啊。OK，USB-C quality 幾唔錯啦。OK， 開先，幾長下啦呢個，喂，好長喎，真係差唔多有1 meter， 我睇應該都有1 meter， 好長啊呢個 cable。好，擺入去先，唔錯。So 睇下佢嘅機本身啦，下邊好似仲有嘢，等下睇有冇嘢。咦，下邊好似仲有啲嘢喎。哦，呢個應該係嗰個試用嗰個 clamp 啊，即係我哋攞嚟夾住你嘅電話個 clamp 嚟，應該係佢俾你幾種唔同嘅厚度啊，應該係唔同嘅 clamp 咯。我試下睇下呢樣叫 clamp， 我都唔知叫。好，擺喺邊先。So 呢個就係佢嘅，唔知大家睇到冇啊？學緊下先。呢個就係佢嗰個 cooler 啦，嗰個風扇啦，黑色啦。我睇埋就 capture 到唔係好靚啦。呢個後邊就有一塊一層嗰啲咁嘅嘢可以搣嘅啦，可以搣嚟裝喺你嘅電話噶啦。搣咗先至可以用，不過冇所謂先，我試下先。So 呢個就係，佢原本已經有一隻嚟咗嘅，佢原本就一個呢個 clamp 應該可以加呢啲入去，應該係可以裝入去，應該係咯，咁塞入去。如果你電話唔係好大隻嘅話，比較細啲嘅話，就可以裝呢個好似嗰啲一個 socket 唔係 socket 啊，叫咩？一層嘢咁樣俾你裝到你嘅電話咯，應該係唔係一樣嘅全部？我試下先啊，應該係咯，啱咯，啱好嘅。你就可以，如果你嘅電話比較細啲嘅 ，maybe 就可以用呢一種咯。哦，呢4個，呢個間拆下，掹出嚟先。好，4個試用。So 就聽講就佢嘅嗰個佢嘅 USB port 就喺下邊，就試下先啦。聽講係有嗰個RGB 嘅卡啦嘅，好似係有個等先，我用咩先啊？好，我就用 Power Bank。好啦，我就用我嘅 Power Bank 嚟試下啦。Power Bank。
好，佢嘅嗰個 temperature 咧27度，涼喎，真係唔係搞笑喎咁樣。呢度凍喎，呢度摸落去係喎，凍嘅喎。係喎，等陣先，我download 個 app 試下先。好啦，大家唔知睇到冇啦，我已經 pair 咗啦。哇！真係唔係講笑喎，佢呢個真係凍喎，佢後邊已經凍到積水啊！知有嗰一層嗰啲濕濕地啊，積水啊，凍到哇，好唔錯喎！哇！真係，因為嗰時候我都有少少，即係唔係好相信可以咁凍啊，因為好似我間房而家係28度，佢呢個可以到18度喎，凍到真係凍過呢度。基本上如果你係有嗰啲放喺你嗰啲曲啊，你嘅 cola 啊，即係你嗰啲飲品啊，嗰啲 soft drink 啊，你放喺度，有可能佢都會變凍去喎。真係18度，然後你係可以 download 防嗰個。如果你係等陣先啊，我擺入邊啊？佢呢個係RGB 顏色嘅，你可以換佢嗰個燈光嘅，所以你就可以 download 呢個 app 啊。等陣先啊，佢 capture 唔到。好，佢就有呢個lighting settings 嘅，就可以有嗰啲 lighting mode streamer brief flow tempting， 我換一換佢先啊。大家唔知睇到冇啊？有少少遠啊，俾大家睇下啊，可以換去青色、藍色。有各種唔同嘅 lighting mode 咯，所以就又有換下先。哎呀，唔換得嘅啊！好，佢有幾個唔知大家睇到冇啦？哎呀，放咗晒先啦。又有 flow 啦、flicker 啦，我試下 flicker 係點樣先啦。flicker 就咁樣，可以轉下佢嘅色去第二度顏色，唔錯，好型下 RGB。然後 colouring scheme 3種色。你可以揀3種唔同嘅色 ，monochrome 一種色，大家唔知睇到冇？然後你可以嗰個速度，如果你慢又得 ，speed medium 或者係 slow， 佢嘅速度唔錯，所以基本上你可以呢個我而家用緊 smart 嘛，所以其實你可以用去 freeze，frozen 應該好凍嗰隻嚟㗎，應該係 frozen， 係，然後佢好靜。真係我唔知大家聽到冇，其實佢好靜。Frozen 已經盡開，我覺得應該係，但係佢好靜，而且佢後邊一直積水，凍嘅。哇，好唔錯。好 ，freeze 佢可以俾你揀咯 ，freeze 應該係 Frozen 應該係最凍咯。3個 mode 咯，啱尾嗰啲顏色你可以調校咯，可以用呢個 app 嚟 control 咯，So 就喺呢個嘅影片嘅尾段啦，我就加啲嗰啲Genshin嘅咩啦，嗰啲 footage 俾大家睇下啦，因為我想試下用呢個同冇用呢個，然後再有 case 同埋攞走個 casing 嘅分別係咩 ？OK，so 今日開箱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頻道，記得就訂閱啦。好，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呢樣嘢嘅話，就可以上去Lazada買。我呢個係Lazada買，今次唔係 Shopee 買，Lazada就比較平啲。我買就129馬幣到。因為佢嘅原價如果我冇錯係199啊，然後佢有 promotion 都係130幾啊喺 Shopee， 所以如果你係可以去嗰個Lazada睇下咯，有可能佢會仲個平啲啊，有 promotion 或者咩啦。好啦，今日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唔該晒，下次見。